對於慢性嘅支氣管炎咧就非常之有效啦。肺熱咳啊、腮腺炎啊，咳極都唔好，你百日咳啊嚇，口舌生非啊，講錯咗添，口舌生非我唔識醫啦嚇，口舌生瘡咧就要飲佢啦嚇。田冠草又名車前草，性味甘寒，是一種隨處可見嘅生草本植物。它的嫩葉及種子均可食用，有利水通淋、利濕止瀉、清肝明目、清肺化痰、祛痰鎮咳、止痢止血、降血壓等嘅功效㗎。呢啲係田冠草咯，煲就咁煲冰糖或者生熟薏米都得㗎啦。擺半斤啦，唔該啊，大佬。唔該晒。乾淨啊，啲汁先要㗎。哦，洗幾次得㗎啦。洗啲根入邊啲根都要。唔該，大佬，thank you。我係業主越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啱啱都見到我喺街市度買呢個田冠草啦。哇，我見到佢咁多同埋咁新鮮，哇，咁我就買啦，20蚊一斤喎。咁我買咗半斤啫，即係10蚊啦。咁大家喺片頭都睇到啦。嗱，呢個田冠草咧又叫做車前草。哇，其實佢係一個痛風克星嚟嘅。其實佢除咗痛風之外咧，佢有好多種好處嘅。咁好多種煲法嘅，有啲用啲生薏米、熟薏米一齊煲啊，有啲係溝片糖啊、冰糖咁樣飲啊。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其實就咁煲水飲都好，即係嗰種清嘅。咁我今日咧就不如同大家分享就係煲咗水之後咧，溝少少蜜糖落去飲啦。咁佢個作用咧就非常之多嘅。你睇下呢啲田冠草啊，我哋廣東人叫做啦，又叫做車前草。喂，幾得意嘅喎，大家睇下嗱。喂，呢啲根部好重要啊，千祈唔好搣咗佢。其實要浸一浸佢，洗乾淨先煲啦。煲好之後咧，呢啲係食得嘅，係可以食埋當菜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煲用養生壺去煲，簡單啲啦。咁我每一次咧都係煲2杯呢啲。用4兩倒啦，咁我就煲2杯呢啲，煲完之後咧我就溝蜜糖。如果你冇蜜糖咧，你落啲片糖落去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一樣咁嘅飲法，甚至乎有人煲湯，好簡單。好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呢度係半斤，即係8兩啦。首先我煲4兩先嘅，大約咁樣啦。呢啲田冠草咧係需要浸㗎嚇，因為啲根咧好污糟嘅，咁要浸一浸佢先。一浸一浸佢，轉頭再洗俾大家睇。田冠草大約我都係浸咗10分鐘啫，其實可以浸耐啲得嘅，不過都要猛咁樣清洗佢睇，俾大家睇啦。10分鐘之後咧，呢4兩田冠草咯，哇，泥水咁啊！因為呢啲泥啊，呢啲鬚根咧，佢又有佢嘅藥理，咁你唔搣得，但係又污糟到腎嘅，哇，好恐怖啊！咁點樣咧？咁唯有就係不斷沖浸啦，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咁佢因為咧呢啲係生喺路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佢資料所及咧，周馬路都有得生嘅喎。咁我啊唔知啊嚇，咁所以咧一定要清洗乾淨嘅。咁呢個唔好心急啦。咁我哋咧就咁嘅方法啦，鬆一鬆佢呢啲鬚根。咁一陣間又再浸。咁樣鬆一鬆佢。逐條咁樣養佢，希望佢嗰啲泥啊、滋生物啊咁沖走佢咯。我條條都係咁樣啦。呢啲唔要啦，睇唔睇到？哇，睇唔睇到啲泥？哇 ！OK， 不過再沖多佢1-2次啦。咁OK 啦。咁呢度半斤。好啦，我沖多1-2次就可以煲俾大家睇啦嚇。等我沖2次先。好啦，我就用個養生壺嚟煲啦。4兩嘅田冠草，呢養生壺煲湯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咁煲水啦，我又唔係煲得多 OK 啦，咁塞佢入去先啦。咁我都話俾你聽啦，我都係煲2杯啫嘛，2杯呢啲咁嘅杯，咁落2杯水落去咯。OK， 嚟1杯，整多杯先。咁其實清水都得噶啦，其實唔使加蜜糖啊，不過甜甜地好飲啲嘅啫。如果你冇蜜糖，而家可以加少少冰糖落去。煲嚟煲咧，你一樣咁樣煲得噶啦。你煲15分鐘就得噶啦嚇。咁最緊要浸乾淨洗頭咯。而家好6就係黑茶，等佢慢慢煲。呢個養生好得意嘅。咁佢譬如煲第6呢個黑茶咧，佢去到100度咧就跌翻去90度到92度到，咁佢又上翻去100度，上翻100度咧佢又跌翻去92度，
又上翻100度，咁啊來來回回好似文火煲湯咁樣嘅15分鐘到啦，咁都幾好嘅。而家等佢慢慢咁樣煲就得啦嚇。好啦，一陣間15分鐘之後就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嗱煲好啦嚇，15分鐘啦嚇，已經 OK 啦，OK 啦。嗱，喂，你睇下，嗰種味係咩味咧？好似即係草嚟嘅喎嚇，真係唔係菜喎，好似煲緊草味咁啊！嗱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嗱已經 OK 啦。我用4兩啫，哇，好草啊，好有草味啊！好嗱，咁我就話諗住煲2杯啦，而家就倒1杯落去先。好啦，呢杯擺得，哇咁啊識嘅喎。嗱咁樣，嗱呢度仲有1杯到啦嚇，我擺翻喺度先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嗱呢啲菜咧係食得嘅，即係夾一條俾大家睇下先啦。攞條出嚟先，嗱咁樣嘅，咁啊可以食埋嘅呢啲嚇，呢個係田冠草，咁我擺咗落去啦。嗱，其實咧就咁飲啊，就咁飲呢一杯田冠草都好清㗎，即係你如果睇翻所有資料，以前我阿媽嗰個年代咧，好多時都煲啊，即係舊人物啊，新人物，譬如而家你呢啲30零歲嗰啲咧，都比較少煲啊。等我飲啖先。一好似野葛菜咁樣嘅喎，嗱，即係好似野葛菜咁嘅味嘅。咁嗱，咁樣其實就 OK 噶啦，其實就唔使加糖嘅。如果你一早就可以加啲片糖落去啦，因為我今次咧加啲蜜糖落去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嚇。呢個田冠草咁真係對於各種嘅症狀都好有益嘅，都係可遇不可求。見到咁靚嘅就買嚟煲下啦，咁 OK 啦。咁啊，大家飲杯啦嚇，田冠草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永無吹噓，永無虛假，用個心夠自然。有啲賣咗7蚊兩8蚊兩嘅，咁有時都 OK 啦。而家個社會唔同晒啦。翡翠苗係豌豆嘅幼苗，係豆芽長出嘅最幼嫩嘅部分，因此佢嘅質地咧係柔軟細緻，屬於豆苗嘅一種嚟㗎。其實1分鐘啊已經 OK 咁滯啦。嗱，因為我頭先咧隔水都隔得唔夠乾嘅，咁佢有啲水度。但係有啲人咧要炒菜苗咧，因為隔得耐咧，佢要加啲水落去啊，變咗唔使咯。嗱咁樣。呢個脆卜卜好食嘅，